你信唔信？就算你冇任何經驗，唔識寫代碼，冇技術背景，創業經驗都冇，但可以用 AI 譯集，成功打造一個年營收過百萬嘅生意。之前呢，我收到好多 PM 問我，到底點樣先可以靠 AI 賺錢？有冇陷阱？係咪新型騙局？我要點準備先可以入場？有冇簡單易上手嘅方法跟？今日呢條片，我會回答大家呢啲問題，同分享5個普通人都可以做嘅 AI 賽道。第一個賽道 AI 設計師。依家幾乎所有設計需求，例如 YouTube 縮圖、品牌海報、電商產品圖，都可以用 AI 搞掂。設計師只需要用 AI 工具優化，幫客戶完成需求。你去 Fiverr 睇下 social media design 嘅訂單多到爆，起價$20起，熱門賣家幾千單都係常態，收入輕鬆過$10000。而家你都可以用 ChatGPT 將你想要嘅風格同原始素材交俾佢，叫佢生成不同種類嘅新作品。第二個賽道 AI 寫作，無論係電商文案、履歷、社群文案、影片嘅內容， AI 幾乎可以模仿任何寫作風格，幫你快速產出高質量內容。AI 寫作效率係人手嘅10倍以上，簡單修改就可以直接用。第三個賽道虛擬產品銷售，呢啲產品嘅邊際成本幾乎係零，無需庫存，冇物流煩惱，一旦做好就可以無限賣。售賣 Notion 模板同埋教人用好 Notion 嘅 Thomas Frank Explains 就係一個成功例子。第四個賽道自由教練同埋諮詢師，你可以將你嘅經驗變成別人嘅捷徑。你並唔需要有好厲害嘅履歷，只要你喺某領域走得比人多，就可以開始教人。例如數碼營銷、求職指導、心理諮詢、手工藝教學等等，都係熱門方向。你可以喺社交平台分享經驗，先吸引粉絲，然後推出諮詢服務、工作坊或者課程包。第五個賽道賬號大運營，好多人成日想做自媒體，但冇時間寫稿、剪片、做標題。你熟悉嘅 Instagram、Threads、小紅書、抖音、YouTube 等平台運作，可以由 AI 幫你做內容規劃、圖文影片製作、排程發文、互動管理、數據分析。AI 工具咧喺呢方面幫咗好大忙，例如你想做小紅書運營，可以用 ChatGPT 幫你制定15日發文計劃，包主題、標題、視覺風格等等，可能你諗爆頭都諗唔到。歡迎留言話我知，呢5個賽道邊個你想再深入了解多啲，我以後可以拍多啲相關嘅影片。如果你到依家仲未用 AI 幫你工作，我真係建議你盡快學習，因為 AI 工具已經進化得快到你認唔出嘅程度。AI 工具已經唔係2年前啲誇大宣傳，而係真真正正幫你賺錢嘅利器。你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話，記住 like 呢條片，因為咁樣可以幫你更容易揾翻呢條片重溫重點。最後，如果你都想了解更多點樣用 AI 工具幫你賺錢，可以點入描述欄嘅連結去睇更多相關資訊咯。